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tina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海之戀3座一個極高層，而且個海景非常之開揚嘅兩房單位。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係529尺。我哋而家即刻睇下。呢個單位係配置咗電子門鎖，喺門口嘅前面呢做咗一高一矮嘅白色櫃。左手邊係單位嘅開放式廚房。電磁爐煮食，望落呢個保養都相當唔錯。喺呢個開放式廚房嘅旁邊有一個木紋嘅櫃，單位屬於蝴蝶式嘅設計。我哋而家去望下個浴室先，浴室都幾寬敞喎，同埋有浴缸，望落個保養都相當之唔錯。而家去睇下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放咗張雙人床啦，旁邊有個梳妝台，門後面呢就有個一排嘅大衣櫃，同埋喺呢個主人房望出個海景都相當之靚喎。跟住我哋經過呢個客廳去望下間客房先。客房嘅開則係比較方正啊。門後面呢都做咗個高身嘅衣櫃，呢邊有個 L 型嘅採光窗，都可以望到海景。而家我哋出返去再望多次客飯廳一次，跟住我哋去望下景觀啦。單位算係極高層啊，望出去個景觀係相當之開揚。如果你哋對呢個單位都有興趣，歡迎揾我 Christina 睇樓啊！另外，我都仲有好多新盤可以推介俾大家，歡迎直接聯絡我68062991嘅電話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